大家好，我係卡姐啊！我都經常接觸到一啲朋友，甚至睇到留言板有啲網友留言，都係分享自己各種各樣嘅心路歷程。今日又講一講婚姻啊。點解講到婚姻呢？最近亦都睇到香港嗰位山頂最強小三喺度嚟宣示佢嘅主權。飯局小三上位，5年生4胎呢種速度嚟逼入去豪門啊，搏佢自己嘅位置。最近仲揚言話要生第5胎，但被包養佢嗰位所謂嘅富豪呢，就喝令唔准再生啦。個中有啲咩因由呢？我哋希望詳細啲嘅話呢，就攞過一個視頻嚟講啦。咁啊，慢慢講。我都希望每一日呢，就同大家有個交流，傾一啲比較係日常面對嘅柴米油鹽啊、倫理道德啊，一啲發生喺我哋城市或者係都市入邊一啲事情啊。有時我都會講下飲飲食食嘅。例如喺屋企煮下家常便飯啊，或者出街一盅兩件啊，咁我都會係拍落嚟嘅。有幾位已經認識咗幾十年嘅，可以叫佢哋做姐姐啦嚇。咁佢哋而家都係入住安老院，唔係咁多時出嚟逛街噶啦。咁以前都經常碰到佢哋喺唐人街啲茶餐廳度食嘢嚇，咁我就話好啦，我盡量啦嚇，拍下啲街景俾大家睇啦。春夏秋冬都有唔同嘅景色嘅，咁我盡量啦嚇，亦都用呢啲片嚟又繼續同大家傾下偈啊。如果睇到社會上邊有啲咩事想講下，都可以留言俾卡姐，講得就盡量講啦。好啦，我哋又講翻啱啱嗰個主題，講到而家嗰個婚姻制度係咪好多時都會受外界嘅一啲侵入而名存實亡呢？做阿姨啊、小三啊，都做到咁囂張咁嚇，咁呢個亦都係關於婚姻嘅一部分嚟講嘅。其實講到婚姻，如果你真係要走進一段兩性關係相處入邊，要讀懂明白婚姻呢本書，直至到畢業呢，已經到我哋人生嘅中段㗎啦嚇，或者年過半百㗎啦，需要時間。雖然都係自由戀愛啦，係嘛？但係真正兩個人共同去生活入邊有好多學問嘅。網絡婚姻都有好多形式嘅嚇。有啲就互相吸引啊，好中意啊；有一啲就係我到咗年紀咯噃，我點都要揾一個人嚟組織一個家庭喎。咁或者係有一啲就係富豪級嗰啲嘅聯姻啊，係兩種嘅可能係共同利益嘅關係啦嚇，要鞏固嗰段嘅婚姻啦，就要係門當戶對啊咁樣。其實門當戶對都係一種智慧嚟嘅，佢其實就係講得明白啲，就係有共同嘅價值觀啦，或者共同嘅思想諗法啦咁。但係可唔可以做到絕對一樣呢？肯定就唔會一樣嘅嚇。而且人係最善變嘅，有一齊嘅時間，亦都有一齊走下走下咧，就會變咗樣嚇，甚至走下走下咧就散咗噶啦，相對無言噶啦。有時出去酒樓茶館食飯咧，見到有啲夫婦嚇，都係年過半百噶啦，一坐落嚟咧就冇交談嘅，完全就係各自睇自己嘅手提電話。成個飲茶嘅時段呢，好似都係零交流咁樣嘅。好多人就話唔係啊，如果相處咗幾十年㗎啦，對方食乜嘢唔食乜嘢都知嘅，唔需要交流嘅，亦都唔需要咁多説話嘅。其實唔係啊，我覺得夫妻係要溝通嘅，
係要有偈傾嘅。如果各自都係睇自己嘅手提電話呢，嗰種感覺就好似陌生人搭台咁啊！亦聽過有啲女士講，佢話約自己個朋友出去飲茶呢，可以高談闊論，寧願約朋友。亦都聽過有啲女士講，就話佢哋後生嘅時候，個丈夫冷落佢啊，同人哋就高談闊論或者同個秘書就好多偈傾啊，但係對住自己呢，就好似又係陌生人咁。咁佢而家翻返嚟啦，退休啦，咁我咪用翻呢一種嘅方法對付佢咯。咁呢種係咪報復式呢？嗱，我就唔係好清楚啦嚇。又或者我哋只係睇到表面啦，佢哋可能翻到屋企有好多嘢講都未定嚇。經歷一段幾十年嘅婚姻真係行到尾嘅話呢，好多嘅經歷，或者當中亦都可能有好多事情發生，唔帶有超越原則性嘅事情，都係屬於雞毛蒜皮嘅嘢啦嚇。但係亦都有一啲婚姻入邊，佢曾經經歷過一啲傷害啊。無論男方傷害女方，或者女方傷害男方，嗰種傷害可能係刻骨銘心嘅，可能記一世嘅。但係亦都礙於好多嘅原因，不得不要繼續嗰段嘅婚姻。呢種婚姻亦都有一部分人係咁樣過埋嗰下半世嘅，即係唔離婚嚇，或者可以原諒，但係我唔可以忘記。咁有冇瑕疵呢？呢啲婚姻咁啊有瑕疵嘅，咁啊睇下自己點樣去衡量嘅啫嚇。有時都好難作出抉擇嘅。如果離婚，當然就係埋單計數啦，但係當中牽涉到好多兒女嘅撫養、家庭財產，有一啲就係我唔憤氣啊咁樣，即係乜嘢原因都有嘅嚇。婚姻出軌或者錯呢，唔單單係男方嘅，有時都係女方嘅嚇。無論邊一方都好咧，一方嘅感情背叛，另一方係非常痛苦嘅。嗰種痛苦可能午夜夢迴嘅時候都係諗翻起都好咬牙切齒啊，或者係錐心嘅痛啊嚇，或者一世都唔會原諒啊。嘴上邊講原諒，可能實質上嗰個心係唔原諒啊。特別係感情嘅背叛嚇，呢一樣嘢咧就真係好多人唔係咁容易放得低嘅。生活上邊有一啲個人嘅癖好，例如潔癖咁樣嚇，咁呢啲係好閒嘅事。但係咧，愛情嘅潔癖咧，我相信人人都希望喺呢一方面有潔癖嘅，唔會話希望三人行四人行嘅喺嗰段婚姻入邊係嘛？講翻呢一個山頂最強小三啦嚇，香港呢一單啦，飯局嗰度同嗰位富豪就一拍即合，都生咗幾個咁。點解嗰個原配唔離婚呢？點解嗰個原配仲可以忍受呢一個小三喺公眾媒體場合入邊大鳴大放咁樣嚟講做小三嘅嗰種優越感或者係得寵嗰個原配都忍咗落去喎。咁當中亦都可能有好多嘢千絲萬縷嘅，我哋外人唔知啦。點解唔離婚呢？睇翻小三情夫嗰位原配呢，以佢個人嘅無論專業工作家庭出身背景各方面都可以係唔需要忍呢一啖氣嘅，完全係可以獨立生活到嘅人嚟嘅。被嗰位不知廉恥嘅小三咁樣嚟羞辱，但係都默不作聲。我覺得當中一定係有故事有原因嘅。嗰個富豪為咗生育一啲細蚊仔，借肚揾一個女人嚟生咁。
亦都唔係完全係啦，睇佢對呢個女人都幾愛錫啦，係嘛？連續讓佢生4個，而呢個女人當初都好聽話啦，呢個小三係嘛？搏晒老命咁同佢生啦，無名無份都同佢生啦，咁但係到咗最後尾，畢竟都係冇辦法去吞得落嗰一口氣嚇。呢個小三對於富豪包養佢嘅生活，聽講話屋係租俾佢住嘅嚇，生活費可能就有俾佢噶啦，要養嗰4個同富豪生嘅私生子啦。咁而呢個女人被富豪包養之前，有過一段婚姻，亦都喺嗰段婚姻入邊有一個仔帶埋嚟嘅。咁而家嘅問題應該係，佢希望得到嘅係更多嘅財產啊，或者資產啊，或者亦都為佢嗰幾個仔女去爭取一啲嘢。但係聽聞呢一個嘅大生集團啦嚇，佢哋而家都係一啲家族基金去攞錢生活嘅啫，即係派餅仔啊，每年每月咁樣。咁至於到無名無份嗰啲咧，就應該係個富豪自己嗰一份去分出嚟啦。咁個情況下，會唔會呢個女人覺得一定要逼到入去做正宮先至係心息咧？咁家族基金呢一樣嘢咧，就係每年每月咁派錢啦嚇，即係喺佢嘅家族基金去增值嗰部分係。即係每個家族嘅成員都可以攞到嗰份錢生活，但係並唔係呢啲資產咧係嗰個富豪可以支配到嘅。即係如果個富豪立咗遺囑，但係可唔可以嗰個家族基金執行人等呢個富豪日後百年歸老啊，或者有啲咩事嘅時候，嗰個錢會唔會落到呢個小三嗰度呢？或者只係派到俾嗰個原配同埋原配嗰個女嗰個名下呢？嗱，呢啲就係可能就係小三嘅擔憂啦。相信富豪對於佢自己家族入邊嘅事，特別一啲財務上邊嘅事就未必同呢一個小三講得咁 detail 嘅。如果話佢嘅富豪原配太太嘅外家係銀行家嚟嘅，全部都係做銀行嘅世家嚟嘅嚇。咁而大生銀行亦都係做銀行啊，係嘛？佢哋當中有啲乜嘢千絲萬縷嘅關係咧？係唔可以動搖到呢一個嘅原配嗰個位置咧？咁嗱，好多猜測啊，坊間都好多人去分析，咁啊即係好多嘢我哋都係去就咁講嘅啫嚇，實質上好多嘢都唔知，所以有時就覺得有一啲富豪太太咧，佢可以係真係忍到嘅，好抵諗嘅，基本上咧都唔係離婚嘅，佢哋採取嚇離婚嘅唔多嘅，係少嘅，即係除非嗰個男士提出嚟啦，單方面提出嚟啦，咁冇辦法啦嚇，單方面提出嚟離婚咧，就一定係離到嘅。但係如果對方亦都係為咗一啲事情啦，唔知乜嘢事情，唔提離婚嘅事情。好多富豪太太都係採取忍啦，大家睇到何莉莉啦嚇，亦都睇到新世界嗰位嘅明太啦嚇，亦都係明知道個老公有外遇，嗰個外遇亦都係生咗2個仔咁樣，亦都唔離婚嚇，咁啊仲有好多都係嘅，穩坐嗰個原配個位嘅。我相信佢哋可能由心傷、心痛、心死嗰種感覺咧，係作咗調整嘅。嗰個調整就係將佢同丈夫嘅愛抽離咗啊！因為呢個丈夫係出軌啊嘛，包養情人啊嘛，係咪？生埋私生子啊嘛。
呢種係冇辦法改變嘅事實嚟㗎啦。擺喺面前就只有離或者堅守陣地嘅啫。如果唔離，你一定要調整個心態嘅，當咗呢個人係一個公司個老闆，就唔係老公㗎啦。佢要去邊度生活，去邊度過夜，同嗰個情人去邊度度假，呢啲莫不過問。但係家族嘅利益或者係自己嘅利益，一定係作一個捍衛嘅，唔能夠再將感情放落去㗎啦，係以事論事㗎啦，公事公辦㗎啦。一個女人如果可以將呢種關係轉化為一種咁樣嘅相處方式，或者係完全當咗係離婚咁個模式，生活上就已經離婚㗎啦。但係名分上邊咧，仲係有法律嘅保障嘅。我相信而家都幾多人係保持呢一種嘅婚姻嘅方式去繼續行埋落去嘅。要維持呢一種嘅關係都幾心酸嘅，但係作出一個咁樣嘅明智決定嚇，或者當事人覺得係呢個係個明智嘅決定咧，亦都係無奈同埋迫不得已嘅。能夠咁樣忍到，當然背後係有一個利益或者有一個目的嘅。如果既冇一個龐大嘅利益，亦都冇一個明確嘅目的咧，根本上亦都唔需要蹉跎歲月嚇。咁所以咧，就好多人去衡量啦，即係話我擰轉身，我仲可唔可以攞到一筆可觀嘅資產咧？咁嚇，呢個資產係我名正言順可以得到嘅，或者我唔為自己，都為啲仔女去爭取嘅。咁呢一個嘅想法就一定係作出咁樣嘅選擇。如果你自己都旗鼓相當嘅，自己行返轉身都可以獨當一面嘅，就真係無謂去蹉跎自己嘅寶貴嘅歲月啊，係嘛？因為呢種婚姻簡直就係名存實亡㗎啦。佢嘅小三係咪咁囂張都好啦嚇，都係已經係一個既成嘅事實，唔係一般情婦㗎啦，已經喺實質上亦都係一個家庭嘅形式喺婚外去建構咗㗎啦。你可唔可以做到無動於衷啊？係嘛？當然你為咗好似我剛啱講嘅一個目的嚇，一個理由咁值得做嘅就去做啦嚇，唔值得做嘅咧就真係 sayonara 啦嚇。所以一個女人幾時都要當自強，丈夫嘅嗰份嘅收入唔等於係自己名下嗰份收入嘅。所以有啲人覺得我就算嫁一個本事嘅老公，我係咪躺平咧？我係咪跌埋心水唔做嘢咧？咁如果你覺得係信心滿滿嘅，你可以咁樣做嘅。如果你覺得凡事都係有一種叫做人無遠慮必有近憂嘅話，你係必須要去武裝自己嘅。武裝自己嘅首先就係你嘅工作能力啦，你嘅健康啦，同埋你嘅財富資產啊。咁啊，好多人就話點講財富資產啊？我都係打份牛工嘅啫噃，咁樣打份牛工，如果你慳慳儉儉嘅，你都會積蓄到一筆錢嘅，以備不需嘅。唔好大使啦嚇。總之就我前幾日先至同一個修車廠嘅老闆講起嚇，好多叫做而家生活安定嘅人呢，盡早工作，努力工作。首先去累積財富嘅第一步就係慳儉啦，慳儉積蓄啦，理性嘅投資啦。
都係咁樣嘅咋。有一啲事情唔係話煮到嚟先食啊，而係你高瞻遠矚啊，冇事發生，當然就係功德圓滿，皆大歡喜啦，個個都希望有個咁嘅結局啦，係嘛？亦都讓對方睇到你自己係有本事嘅，你要跳咩草裙舞又好，你要做啲乜嘢事情都好，總之呢，到時就係呢個女人亦都唔係省油嘅燈，佢既然可以同自己嘅未來同自己嘅前途遠景都作一個好有保障嘅規劃嘅時候，你都唔好忽略呢一種嘅女人，係嘛？所以一個女士啦，嗱，我而家先講女士啦，我亦都係一個女士，係嘛？就唔好覺得話啊，我家庭主婦啊，我乜嘢都唔識啊，乜嘢？其實呢，有一大部分嘅家庭主婦非常精明嘅，個心思好縝密啦，分分鐘係叻過個老公嘅。只不過呢，好多時就係有一個優良傳統，就俾個丈夫好體面，俾個丈夫出嚟去做佢個事業，要維護佢個尊嚴，唔等於係埋沒自己嘅。女人嘅精明智慧鋒芒不露，只係限於工作同生意方面，而唔係同個老公一比高下。做女人不易啊，做一個精明嘅太太亦都不易啊。所以千祈唔好睇輕家庭主婦啊！女人嗰種忍耐力呢係好驚人嘅，佢可以為兒為女呢，係將自己嘅慾望啊，將自己嘅自由啊捆綁埋，可以作犧牲嘅。呢個就係偉大嘅女性啦嚇。大智若愚嘅女人唔係愚笨啊，只不過佢哋係用另一種方式去經營佢嘅人生歲月，唔係下下會露猙獰俾你睇而已嘅啫嚇。好啦，咁啊講到食嘢啦，而家又咁啊嚟呢一間嘅酒樓。呢間酒樓呢，佢就經常都有一啲預製嘅點心喺超市嗰度賣嘅，即係啲急凍點心。咁啊，我經常買佢嘅牛肚啊、鳳爪啊、排骨啊、野米糯米雞啊，同埋嗰個牛肉球，我都有買過嚇。所以對呢一間嘅酒樓嘅點心呢，都了如指掌，食到一部分都知道係咩味道㗎啦。咁今日呢，我就喺附近有啲嘢做嚇，咁啊過嚟飲茶啦。咁我今日呢，就叫咗3樣點心啫，叫咗一個生炒糯米飯，一個牛肉腸，一個牛肉球嚇。3樣點心佔咗2樣都係牛肉，係嘛？有時怕啲豬肉呢剁埋啲肥肉入去呢，咁就牛肉就應該嚇正常嚟講啦，就冇咁多肥肉嘅咁樣。嗱，佢呢個腸粉好傳統嘅腸粉嚟嘅，唔係好薄嗰種刮刮腸粉嗰種嘅，佢就係好正常嘅拉嘅腸粉啦，都 OK 㗎嚇。佢嗰個糯米飯都幾好食，咁係咪生炒我唔知啦嚇。生炒糯米飯真係要落好多功夫去炒嘅，佢應該就係煲咗啲糯米飯，再落鑊去炒翻熱佢，或者係落一啲臘味，係咪咁樣做呢？嗱，我唔係好清楚啊，因為我唔係好識煮中餐嘅人啊，但係係好食嘅，佢個西洋菜牛肉球都好食嘅嚇。呢個點心我其實喺佢個預製菜喺超市賣嗰種點心嗰度呢，我食過㗎啦，係唔錯嘅。依間酒樓呢，就比較晏啲開，其他嘅我相信都係9點鐘就開啦，喺列治文係嘛？但係呢間酒樓好多時呢，啲人嚟呢度飲茶呢，就順便過隔離買餸啊。但係呢一個帝國中心呢個 Plaza 呢，就好少車位嘅，或者可以泊去樓上嗰啲車位，我唔知啦嚇。總之你要泊翻喺呢個 Plaza 入邊呢，就好少車位。我以前就喺
呢一個 Plaza 入邊咧，去有一間食粥啊、食油條啊咁樣嘅嚇。而家有冇開呢？嗰間我唔係好清楚啦，都有一段時間冇去幫襯啦。呢個酒樓個位置最早就係漢記喺度做餐廳嘅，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嚇？漢記當時喺呢度做餐廳，同埋做埋燒臘添嘅。當時燒臘店唔係咁多啦，好多當時嘅唐人都過嚟買啲燒肉啊，買啲燒味咁樣嘅嚇，甚至買一啲急凍點心啊。而家漢記真係買少見少啦嚇，啲餐廳。好啦，嗱呢度咧就係佢隔離嘅嗰間超市啦，間超市亦都開咗好多年啦嚇。咁就睇到有一啲雞係走地雞嚟嘅，山水農場啊，同埋係永達農場嗰啲雞啦嚇，都係差唔多價錢啦。咁嗱呢度有啲金華火腿，但係呢啲金華火腿就唔係中國嗰隻啦嚇。好啦，今日個分享嚟到呢度，多謝收睇，下期再見啦。